傳統四驅車對開門，豐田你玩嘢，寫住 Mr. Long Trouble Maker， 盡量滿足。呢樣嘢好有趣嘅，好多人咧撈低嘅車咧就啱相反嘅，撈低咗個車咧將個 roll center 降低咗咧，咦我明明撈低咗個車，點解轉彎仲撈多咗咧？就係因為你冇照顧到呢個搖臂嘅角度啦。哇！慢咗添。喂，老 Sir，如果世界上啲型車咧10分係最型，咁呢部我會俾10分啊。冇錯啊，呢個形象一見就入咗路㗎啦。係啊，好易認㗎，唔會認錯㗎。你知唔知當年我一見到呢架車，第一件事諗起咩咧？係咪啊？你好多嘢諗㗎喎。渣古，高達，知唔知啊？你講落有啲似喎。咁但係點解我哋今次會試 FJ Cruiser 咧？原因好簡單嘅，新 FJ 出咗啊嘛。咁好多話題啦。係啊。咁就突然間醒起呢架車原來一路都未試過。咁就算你唔係四驅車熱愛 fans，都體驗下啦呢架。係啊，開下眼界都好啊。雖然話就話好型啫，當佢一出現嘅時候，我真係亦都覺得佢係真係型嘅。但係我有一個好懷疑嘅地方，傳統四驅車對開門，豐田你玩嘢本身 body on frame 上面嘅 body 已經係單薄㗎啦，即係唔係一體式嗰啲咁嘅剛性㗎啦。你仲要預計越野車係扭嚟扭去，高高低低，擒高擒低咁樣，你嗰個 body on frame 嗰個 body 仲要係對開門，即係脆弱上再脆弱啲啦，會唔會扭多兩扭即係開唔到門㗎？其實咁，但係我而家喺網上面見到好多人真係玩越野嘅，話得嘅喎，啲人話係 OK 嘅喎。你頭先就話喂，其實呢個出現咗好耐㗎啦，呢啲嘢。係。如果你對美國市場係熟悉嘅話咧，你知道咧美國人係好中意 pickup truck 㗎嘛。傳統咧就係得兩道門嘅啫，單排座嘅啫嚇。咁後來咧有啲 family man 啊嚇，佢想帶埋啲細路仔出去 Home Depot 買嘢。係。咁所以咧就有一種叫做 cab truck。我記得，我記得，個雙排座，但係個雙排座咧好短嘅啫，好短啊，好窄㗎，好似 bench seat 咁樣。係啊，咁啊有啲 cab truck 咧就係用呢一種咁樣嘅。衰多。我記得啦，咁就合理喎，因為呢架車北美車展一推出，美國人流晒口水啦。哇，咁復古，令佢哋聯想到哇 BJ40啊 Land Cruiser 啊，好傳統啊，仲要係兩排座5座位。可以擠埋細路，嗰陣時咧有一段時間美國好興 coupe 噶嘛，就係會用嚟接細路嘅。係啦，細路仔坐後邊安全。係啦，呢部都係，因為你唔好諗住多道門，佢就隨便開落車，係幾難嘅啫。首先你唔開前門，佢後邊係開唔到嘅。你唔落車咧，你都係開唔到個後門，因為條安全帶係楞住後門個邊處嘅。你記唔記得嗰陣時 Ford 咧仲係擁有好多萬事得股份嘅時候啦？係啊。咁啊做部 RX8。Ford 嘅要求，萬事得個團隊咧都要整到4道門。係啊，結果道門都係咁嘅樣。因為要就美國市場。咁呢架就係為咗滿足美國市場嘅至愛，就做咗咁嘅設計。但係啲人雖然鬧還鬧呢道門，但係又真係成為 icon 咁喎。係啊，因為咁傳統嘅 shape 嘅越野車，好少對開門嘅，唔多嘅真係。除咗嗰啲 pickup truck 啊，另外一樣嘢就係其實呢架車咧，頭先我哋傾過咧，喂，其實對豐田嚟講應該係好簡單嘅製作。係啊，好多現成嘢。嗱，首先成個底盤基本上就係 4Runner Prado 嗰個底盤，陣式車架，傳統四驅，頭雙搖臂，後4連桿，仲有 part-time 4-wheel drive。咁當然佢有一個版本係後驅版嘅，有6速棍波同埋而家見到嘅5速自動波。成套嘢基本上就係 Land Cruiser 攞過嚟。咁 body on frame 咪更加簡單咯。係啦，冇錯啦。即係佢只不過喺 body on frame 嗰個大家庭裏邊咧，就衍生一個樣型仔啲嘅 product line 出嚟。咁就變咗係可以賣多啲啦。不過又咁講喎，即係呢架車都有啲故事嘅。咁啊，倒不如大家聽下呢個 FJ Cruiser 點解叫 FJ？佢同豐田章男有啲咩關係？係有啲關係嘅。咁亦都聽一聽 Toyota 做4x4嘅歷史，其實都有一段頗長時間嘅。簡單咁講啦 ，FJ Cruiser 嘅 F 就係呢部車用嘅引擎編號 ，J 嘅意思係 Jeep，Jeep 喺從前仲未係一個商標，只係泛指四驅車。Cruiser 就好明顯啦，就係 Land Cruiser 車系嘅分支啦。豐田嘅硬派四驅用乜 J 命名咧，由來已久嘅。
喺上世紀50年代，豐田已經有一部 BJ，B 係柴油引擎。呢部 BJ 推出嘅時候，雖然只係原型車，但佢可以一口氣揸上富士山登頂。雖然最終只係停咗喺6合目，但就已經係日本汽車業界前無古人嘅創舉。從中亦都睇得出 BJ 嘅越野能力係有幾強。後來呢款車冇用到 B 系列引擎，改為6氣缸電油嘅 F 系列。生產版亦正式命名為 FJ， 再加個數字，例如40就係車體嘅大細嘅意思。最後加埋 Land Cruiser 呢個名，舊時嘅 FJ Land Cruiser 可以講係將豐田呢個名帶到去全世界，因為佢越野能力好強，而且超級耐用。仲有佢嘅民用版生產年期由1960年去到2001年，跨越咗40年㗎。至於而家睇到嘅 FJ Cruiser 同豐田章男有咩關係呢？咁就要講到90年代尾啦。40幾歲嘅豐田章男喺美國加州嘅豐田工作，佢連同當時美國公司嘅同事喺車廠成立咗個秘密 workshop。佢哋拎翻 FJ40嘅底盤同機械設計，重新做咗部復古嘅4驅車。雖然豐田章男喺2000年翻咗日本工作，但佢一直有推動呢一部車嘅投產。2003年，豐田喺北美車展推出呢部車嘅概念版，個名就好翹口嘅，但係一出就大獲好評，車廠亦順勢急急腳投產啦。就算係講緊最新一代嘅 Land Cruiser FJ， 佢嘅誕生背後亦有豐田章男嘅大力推動㗎。但係雖然喺 production 嘅要求上面 ，body on frame 係簡單啲，你揼個型仔啲嘅殼落去。但係你都記得啦，90年代中呢架車出嚟嘅時候，豐田正值係好旺盛嘅時候，係旺啲乜嘢？旺啲好悶嘅車，啲 Corolla 好悶嘅樣，Camry 好悶嘅樣。基本上佢哋忘記咗熱情啊、復古啊。好似美國嘅口味係主導咗啲房車啊、Coupe 嘅形態，好似少咗啲 passion 嘅。咁所以呢架車雖然係當其時出係 concept car 咁復古，我覺得出得嚟展示已經係一個好難得嘅一個舉動嚟㗎啦。係啊，你要說服公司裏邊好多舊派嘅前輩啊嘛，你都知啦，日本企業咧有呢個前輩文化㗎嘛。係啊，Senpai 早你少少嗰啲一世都係你嘅前輩啊。公司升職亦要擔凳仔排隊嘅，咁結果咧，就算你好有想法咧，都唔係咁容易突破到出嚟。係啊，所以呢架車其實出嘅時候根本冇諗過做。如果大家有見過呢個 concept car 嘅原樣嘅，就知道個樣係復古啦，但係裏邊好似太空船咁樣。實際生產就而家見到嘅嘢就好實際啦，真係。有啲嘢同普通嘅 Prado 唔同嘅，即係譬如呢啲巨型嘅掣係少啲喺 Prado 見到嘅。咁你頭先話見到呢度扮金屬啊嘛？係啊，金屬結構啊，呢個好似嗰啲建築大廈嗰種結構啊。仲有一啲膠嘅地板都係扮嗰啲不鏽鋼嘅地板嚟嘅，即係飾件係屬於每一架車嘅，咁當然係每一架車都唔一樣咯。但係一啲功能嘅件咧，即係你睇啲軚盤啊、啲按鈕啊、呢個波棍頭下低嗰啲機關咧，其實全部都係喺豐田嘅越野車系裏邊啦，甚至乎唔係越野車，即係譬如個軚盤咁啊，可能係其他房車裏邊咧都攞過嚟嘅啫。係啊，咁所以真係投入去嘅成本咧，真係主要係外觀嗰個形態上高啦，咁樣做車個開發成本就好低。係，但係都要好短時間要推出啦架車，即係由 concept 到真係生產版 FJ Cruiser， 廠嘅要求必須要2-3年就搞掂。咁我總工程師都叫晒救命嘅，聽聞。好啦，揸啦，我有啲驚喜喎，反而係咧。嗱，人都話佢係 Foreigner 嘅兄弟車或者係舊 Foreigner 嘅 successor。係啊係啊，我喺美國揸過 Foreigner 嘅，我感覺係呢個係舒服過我揸嗰個 Foreigner。我係聽我租翻嚟㗎嘛，我揸完嗰次 Foreigner，我仲寫個 email 去租車公司。做咩？我話你俾架咁嘅嘢俾我，有凳又唔舒服，同軚又虛嘅，嗰條車胎咧就光咗一半㗎啦。嗰個即係你喺 Minnesota 啲雪又好緊要啊。咁我話我非常之唔 happy。真係好個大公司，佢 mark 低咗我。係。以後咧，我成日都要去嗰度啊嘛。係。一去到咧，永遠即係唔係叉3就叉5，唔使加錢㗎，真係好。寫住 Mr. Long Trouble Maker， 盡量滿足。喂，不如又等我揸下，我哋講下揸呢架車點解會有啲驚喜，點解會好過 Forerunner？ 我就未揸過 Forerunner， 但係我就會比較下佢同 Prado， 好嗎？好。
我對揸呢架車嘅驚喜就係第一，呢副引擎都幾熟悉嘅，4000 V6 NA， 再加上呢套 powertrain 其實 Prado 都係一樣嘅啫，所以喺個扭力輸出上邊真係好大嘅。我好適應嘅第一腳可能係俾多少少，跟住全程都好輕盈，架車就可以起步嘅。雖然呢架車都點9噸嘅都，但係呢副計呢個 powertrain 就係專為 4x4 去做嘅，所以你要揸得好輕鬆，甚至揸得高速，你好容易嘅。你每一次嘅 kick down 都係起起紅紅，所有嘢都係一齊幫你嘅。好得意啊！啲車一俾油，車頭升一升起。係啊，嗱，好似咁。好多聲㗎，即係4驅有4驅聲，引擎有引擎聲。另外一個我覺得最大驚喜就係個車身矮，真係好大好處。Prado 係好高㗎，真係，即係你嗰啲 wobbling 咧，你係知嘅，你係明顯感覺到嘅。我哋上次喺呢一度都試過舊嘅 Prado， 係會咁樣，有冇試有啲同埋氣膽嘅添，更加係啊！呢架就冇咗呢樣嘢，但係你都感覺到佢係陣式車架。即係個軚盤係有少少疏離嘅，但係又未至於好似 Prado 嗰種咁慢嘅成個轉彎嘅動作。你同 4Runner 比較咧？呢架我覺得呢架舒服咗 ，4Runner 係硬啲嘅，同埋呢架車身嗰個搖動咧都係多少少嘅。係，即係換言之 ，4Runner 係更加接近 SUV 喎。即係佢各樣嘢都係硬啲，彈弓硬啲 ，anti-roll 硬啲。係，咁呢架其實你睇翻嗰啲硬件嘅性能咧，其實佢係都係有能力做呢方面嘅嘢。係啊，但係佢調教咧，佢就係俾多啲 on road 嘅舒適性俾你。即係你都知啦，有唔少嘅朋友咧，即係坐唔慣呢一類嘅 4x4 咧，坐 Prado 啊，我唔知 4Runner 會點啦，就會好容易暈車浪。呢架可能會少啲喎，因為佢真係個搖曳啊，同埋個軚盤唔使成日喐住咁去揸車咧。個感覺係你好容易攞到個直進性嘅，咁所以頭先我快揸咗少少一段咧，老實講唔好劈嘅，但係唔算難搞嘅，都算聽話嘅。但係我就唔會話真係好 enjoy 繼續去揾佢嘅極限啦，因為知道呢一類車都係4x4陣式車架，個操作嗰個感覺同個反應都係有少少疏離嘅，就唔好太過勉強佢啦。雖然話係 body on frame 嘅 4x4，其實咧呢一類型嘅車咧，經過咗咁多年嘅發展咧，都係已經係細分咗。最早期嗰啲咧，即係前後硬擔啊，轉彎就用波子軚拱一個轆，跟住揾條 rod 拱第二個轆咁嗰種啊，即係嗰啲舊款 Defender 啊，甚至乎你而家嗰啲Jimny 啊，都係用呢啲，呢啲係最 hardcore 嘅。但係後來啲人覺得你咁樣做法咧，真係只適合於 off road。如果你想賣多啲車，你真係要 on road 嗰個舒適性同埋操控性好翻啲。咁嗰種軚咧係冇軚嘅，冇軚。於是乎咧，後來咧當然係另外一個極端就係啲 SUV 啦，嗰啲直情係私家車嚟㗎啦。咁但係仍然係 body on frame 咧，都有啲輕量化嘅設計。譬如你睇下呢一類型就係啦，起碼個前懸掛係用咗獨立嘅，所以你覺得唐軚都有少少軚感嘅。而且係好軚嘅，你駛入停車場裏邊咧都可以轉到彎嘅。你如果駛果艇落去咧，就係扭唔到嘅真係。而家呢種前轆係獨立懸掛，有啲 on road 軚感嘅車咧係主流嚟嘅。極端嘅有冇咧都有，得幾款咯。咁都有唔同嘅玩家嘅。係，所以呢類車再加埋好似呢架 FJ Cruiser 本身係真係矮啲嘅車身，你揸落去就有 Prado 4Runner 嗰種咁嘅 4x4 嗰種感覺，但係又唔係咁似嘅，但係又唔似 SUV 喎。拍埋呢啲車嚟講咧，就好似一個玩具咁。係啊，呢架咧係真係堅料嘅，只不過堅料得嚟咧，佢又做咗一啲 adaptation。冇錯啦，令到你舒適容易揸，就坐起上嚟舒服啲咁。特別喺公路啊，公路係如果係你講嗰種舊式嘅，我真係我唔會揸，我搭火車樓梯。但係呢一類嘅就行公路，你就係行得高速啲係冇問題嘅，唔會令到個人不斷好似同架車喺度搏鬥嗰種感覺啊，好似想失控啊，佢想走嚟走去完全唔聽話嗰種感覺嘅，呢啲 OK 嘅啊。但係今日咧，我哋仲有另外一部 FJ Cruiser 喺度，亦都係好多人買 FJ Cruiser 會做嘅嘢，就係做一啲改動去為咗個樣啦，或者去越野啦個需要啦。我哋今日試嘅另外一部咧，雖然係呢位朋友自己揀嘅嘢，自己覺得啱自己用嘅嘢，咁只係一個例子嚟嘅啫。就唔係話啱定錯嘅，但係我哋都試下好嘛？係啊，好有趣嘅。係啊，好有趣。明明咧呢一個設計咧就係喺個天平嘅一邊咧，
就掹翻過嚟少少嘅。結果咧有啲人咧就嫌咧就掹得多得滯，又將佢改裝，又將佢向翻天平嘅原來嗰邊咧又行翻幾步喎。咁啊睇下改咗之後會變點啦。好啊。龍 Sir， 你覺唔覺咧？玩四驅車嘅朋友好多都有唔同嘅 individualized 啊。係，有啲啊真係講實用性啦、性能啦，有啲咧就中意靚仔啦、型仔啦。即係好似呢架咁就去玩越野嘅，咁所以佢有啲改動都係火越野嘅。呢架同架原裝啊拍埋咧，呢架好似老豆咁啊，大好多個感覺嘅喎。咁好明顯就係升高咗啦，個 track width 都好似係闊咗少少嘅，跟住加咗好多燈啦、winch 啦，係硬派真係去實戰四驅嗰種佈局啦。而佢呢一種嘅改動係都用啲貴嘢嘅喎，成個上搖臂、下搖臂都換晒嘅喎，更加唔好講彈弓嗰啲啦，呢啲小嘢啦。即係嗱，升高嘅車咁你肯定係換咗彈弓避震啦。除咗升高之外咧，跟住連搖臂都換埋啦。係車頭車尾嗰啲咁嘅勾啊，成咧全部都唔係裝飾性嘅。金屬嘢，重金屬喎，大佬，泵把到當當聲，連泵把都當當聲喎，真係開山劈石我都知道喎。但係好值得講嘅，即係今次兩部車年份係接近嘅，呢部係17年，嗰部係16年，引擎當然一樣啦，但係改咗底盤嘅 setting。揸上嚟截然不同。係啊，我哋可以想象得到咧，當佢越野嘅時候咧，優勢就喺個高度嗰度。係，完全係兩個世界。你高咗咁多，咁但係你高咗咁多喺越野，你有絕對性嘅優勢。咁我哋嚟到路面度行又點樣咧？咁我哋慢慢 drop 下嗰個唔同嘅味道喺邊度？係。嗱，我講少少先，我第一個感覺就係，我覺得佢唐太係快咗啊，係咧，同埋輕咗啊感覺。其實原本原裝一部都唔係特別重嘅，但係呢架係明顯係輕咗嘅。係啊，你覺得係咩原因咧？我相信因為佢兩個車轆咧係向外伸咗出去，即係個 offset 咧係改變咗，咁令到佢嗰個 scrub radius， 即係話嗰個轉向軸同個車胎中間接觸到地面嗰兩點嘅距離開咗，咁於是乎咧就會令到你轉彎咧係嗰個 effort 係細啲啊，即係輕咗個唐太。係。但係同一時間咧，地面上高傳翻俾唐太嘅信息咧，又會豐富咗，甚至乎係放大咗。即係路面凹凸凸啊、粗糙啲咧，會搶翻你唐太嘅調轉頭。哦，OK，咁又得意喎，咁樣嘅 setting 又，但係望落去好靚嘅，係成架車個個性明顯係再越野啲嘅粗獷好多嘅。第二個我感覺到嘅，喂架車改完之後雖然高咗。Body roll 仲少過頭先嗰架喎，好過癮嘅，好過癮喎！第一你見到佢有一條好勁嘅 anti-roll bar 啦，係啦，改裝咗啦。咁但係彈弓嗰個硬度咧又唔係硬咗嘅喎，你差唔多你覺得係，但係佢係總長度係當然係長咗啦。長咗係，但係嗰個硬度咧唔係令到你即係嗰種喎。咁但係點解轉彎嘅時候個感覺啊分別好大咧？就係個 roll 嗰個趨勢咧。係非常之唔同嘅。除咗條 anti-roll bar 之外咧，仲有一個影響就係佢升高咗。你見到嗰個搖臂嘅角度啊，即係當佢靜止狀態嘅時候咧，個搖臂嘅角度咧同原裝係唔一樣，完全唔一樣。係啦，咁個搖臂嗰個角度咧就引申出我哋叫做roll center，即係話嗰個車究竟當佢一轉彎嘅時候，離心力嘅促使令到佢想 roll 咧，嗰個 roll 嗰個軌跡係點樣咧？咁佢就係繞住一個中心去 roll 噶嘛。搖臂角度改變咗咧，嗰個中心位置咧就改變咗啦。咁啊睇嚟咧就係個 roll center 係高咗啊，高咗咧就令到佢同嗰個重心個距離近咗。於是乎就趨勢咧就唔會點 roll 咯。呢樣嘢好有趣嘅，好多人咧 roll 低嘅車咧就啱相反嘅，roll 低咗個車咧將個 roll center 降低咗咧，咦我明明 roll 低咗個車，點解轉彎仲 roll 多咗咧？就係因為你冇照顧到呢個搖臂嘅角度啦。咁所以呢架車好得意嘅，你升高咗，咁但係咧又唔會點 roll 咯。咁我哋講過呢個世界冇免費午餐嘅，你升高咗有唔好處嘅，又唔 roll 咧，結果就係佢未線之前咧，你扭軚覺得唐太好濕嘅，咁咧佢亦都唔會 roll 嘅。你再開快啲咧就會線，再開快啲咧可能會反咧，但係佢都唔會 roll 嘅，就係咁樣。當然我哋講緊嘅係一個即係瘋狂咁揸得好快啦，但係都係好簡單。你感覺到佢唔 roll，其實
食到最盡咪條胎咯。係啦，跟住條胎線撞到啲嘢，咁你咪發咯。係啦，係啦，係啦。嗱，講多一次，呢一個 setting 其實係呢位車主朋友即係自己嘅喜好，同佢用呢架車嘅方法係點樣。我哋只係講出去咁嘅設定嘅好處同唔好嘅地方。咁但係用嘅人一定清楚嘅。冇錯啦，佢係按照自己嗰個需要去做啲取捨，呢個先至係改裝嗰個意義喺呢度，即係唔係話人云亦云啊！佢幾好睇喎，我又學佢咁咪。係啦，係啦。我自己攞個車去邊度？係啦。我點樣用？我揸車嘅風格係點？係啦。然之後針對性咁樣去改嘅車咧，嗰個車就屬於你自己。而家呢架車嘅改動就係咁樣，就係呢個車主想向呢方面去玩啊，呢個樂趣啊，就變咗。將個車調翻去 off-road 多啲啦，都講啦，天秤嚟噶嘛，你去咗呢邊，咁就少咗我邊噶啦。誒，但係仲有一樣我想問你喎，趁呢個機會咧，講多一次呢一個四驅嘅波箱。嗱，呢一款車咧，嗰個四驅咧，其實有兩款嘅，有一個型號咧係6速手波嘅。係啊。嗰個咧中間係有個 Torsen 嘅中叉嘅。咁其實個目的就係你揸得棍波嘅話，你都係中意飛下車啦。佢就將嗰個四驅嘅性能咧，就做到類似 Subaru 嗰種。OK， 快得嘅可以。轉彎篤住有個嘅。但係呢一種咧，自動波嘅波箱咧，嗰個四驅系統咧係個 part-time four wheel嚟嘅，即係話咧，你一轉咗去四驅，無論你係 4L 或者係 4H 咧，前後咧係冇中差嘅，前後續嗰個速度係一樣。咁我哋頭先試過㗎啦，當我哋由 2H 轉咗 4H 之後咧，攞盡帶掉頭咧，4個轆就打交啦，就有啲響聲音。係。咁就證明的確係冇中差嘅。咁如果冇中差嘅，應該點樣用咧？咁我落雨落雪應唔應該用咧？嗱，落雪落雨，如果你覺得路係好跣嘅話咧，咁你用 4H 咧，當然係冇問題啦。但係記住攞 4H 嘅話咧，你冇咗中差，你就唔好開咁快。尤其是轉彎嘅時候咧，你唔好開咁快啊！入咗彎就俾住有嗰種，你當係 Audi Quattro 啊、Subaru 嗰啲 AWD 嗰個揸法咧係唔得嘅。呢個一定要搞清楚。而家我哋入停車場啦嚇。嗱，我哋轉做係啦，已經轉咗啦 4H。已經喺度呱呱叫啦嚇，係啦，打交啊，四個轆，係冇中差，四個轆打交啊！但係當然你好似而家我咁唔揸得快嘅，條路又唔多彎嘅，冇錯。其實你又唔感覺到啲乜嘅。所以如果你嗰條路係好跣，即係譬如外國啊落雪咁樣啦，你又唔會揸得好快，又唔會有啲咁迂迴嘅路令到你扭盡晒條軚嘅話咧，咁喺你用四驅係有着數嘅。個 grip 係多咗嘅。其實咧喺香港一般都係用 2H 就夠㗎啦。4H 香港都比較少機會用得到。L4 就更加唔好用添啦。基本上係唔需要嘅，除非你真係 off-road 嘅啫。冇錯。咁而呢一架更加會有一個爬山嘅 mode 嘅，即係你見到天花板度有粒掣，就係 crawl mode，即係真係攀爬嘅 mode 嚟嘅。咁有速度上嘅快慢啊，仲有鎖個後差速嘅可以。不過佢都算係早期有一啲類似 torque vectoring 嘅嘢嘅，又係 by brake 咁樣去控制住4個轆嗰個扭力分佈去做嘢嘅。不過呢啲都係喺 Forerunner 啊、Prado 啊，其實都已經存在嘅嚟㗎啦。不過我中意呢位朋友咁樣改動嘅，因為佢好有個性。你都講過啦，呢啲越野車可能成世人成個 lifespan 都唔知有冇 10% 嘅時間係去越野嘅。反而係真係自己中意呢種感覺，佢清楚自己我咁嘅改動會有啲咩後果嘅話，有啲咩得着嘅話，咁我咪揸得小心啲咯。個人選擇啊嘛。嗱，大家聽到啊，條死後又好鬼響嘅呢架車，你揸落去感覺哇，好似揸住個大重型車咁感覺嘅。嗱，新嘅 FJ 出咗啦，我同阿父喺東車展嗰時都有擒上擒落咁樣睇過一輪㗎啦。咁道門就唔係對開門啦，好似仲細過呢架喎㗎。感覺係細過呢架嘅，係啦，但係個籠好似係大少少，但係都唔係好多噶啦，其實。但係起碼用翻4道門先啦，但係有一樣嘢喎，佢都係陣式車架嚟嘅喎，都係真四驅嚟嘅喎，佢又係笠個殼上去又你個咯，即係用 Unibody 嗰啲 SUV 咧，已經係太多啦，多到大大細細乜 size 都有啦，而家真係。反而呢種車越嚟越少喎。係啊，有一定市場㗎，即係啲人中意個性能又硬朗翻啲嘅，係堅嘅，係適當時候可以揸佢去偶然越下嘢，平時行路又行得非常之 OK 嘅，舒服嘅，咁係有市場嘅。係啊，所以新一代 FJ 其實都一樣佈局，頭又係雙元骨，
後邊就係多連杆啊，所以冇改過，即係佢冇因為個樣而令到佢變成復古到去舊嘅 4x4咁樣。問你一個問題，呢架新嘅 FJ，如果嚟香港，你覺得有冇市場？你話會唔會好多咧？又未必，因為香港咧就對於嗰個油費啊就好敏感嘅。最好啊越慳油越好，唔使入油啊插電就仲好咁嗰種。但係你話有冇客咧係一定有嘅。你睇下呢一架水貨，尤其是當呢個車喺日本過7年嘅時候咧，大量水貨出嚟嘅時候咧，突然之間數量增加，係好多人中意呢一類型嘅車嘅，因為係有個性啦。而且個可塑性又好高啦，你中意可以扮到點樣都得啦。係啊，性能有翻咁上下，又唔同傳統嘅 Prado 啊、Land Cruiser 嗰啲工具啊，係啦，咁商用車係啊，所以係一定會有支持者嘅。希望香港有行貨啦，但係而家都未知啦啊。不過咁啊，而家呢個 FJ Cruiser 即係而家我哋試緊呢一款咧，個二手價都幾奇嘅而家，就真係冇啊呢類嘢。同埋好多嘅改裝商咧，仲出緊件俾呢部車喎。你諗下，停產幾年㗎？好重要啊呢樣嘢。係啊，死啦！我一講啲人又話我哋咩收豐田錢，就係呢啲車好少揸得壞，所以手價好高。都係嘅，呢部計又係 Iron Man 嚟㗎嘛，勁嘢嚟㗎嘛，即係有排都唔壞㗎嘛。不過好難講，而家香港油價真係太貴啦。呢個4000cc，我聽擁有原裝版嗰個朋友講，雖然佢都唔係日日揸嘅。計埋折扣都3蚊1公里喎！哇，4000cc差唔多啦，係嘛？4驅喎，真係需要真愛，好有愛先得。大家又留言講下你中唔中意 FJ Cruiser 嘅樣啊？同新嗰架 FJ，你中意邊部多啲咧？最後當然，如果大家中意影片嘅，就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啦，仲有 Facebook IG 啦 ，comment like and share 啦。參加咗會員嘅，我哋首先要多謝佢哋啦，真係好幫手佢哋。好支持我哋，有興趣亦都係撳嗰個加入掣，咁啊成為我哋會員一齊玩啦，好唔好？好 OK，好啦，拜拜。